Hello 啊，大家好。咁我今日教大家整一個嘅通道極快嘅裝置啦。係啦，呢個咧係快到係超快嘅。睇住啊！嗱，如果你開困難咧，嗱，咁啦。咁咧，你而家其實咁樣行咧都唔知都好快啊！係呢個係極快嘅裝置啦。如果咧你想行啲快嘅路都可以咧，例呢度你即係可以整呢條路啦。咁就等陣啊，我而家教翻去創造。咁呢個創造嚟啊！sorry。咁又我哋首先要有兵啦。嗱，因為我而家呢個標11咧係有兩種兵嘅，你唔好用冰磚，冰磚唔知點解好似係咪真係？總之唔用冰磚啦。咁你用冰啦。幾大都得嘅。咁就擺冰啦。咁就再加埋呢個啦，再加石頭。咁又得。咁啊，要整到一條冰路先，咁你又跟住。就你整到咁先。咁啦，嗱，教大家記得係兩格高嘅，係兩格高，係一定要兩格高嘅。咁就咁啦，你咁樣就得㗎啦。No。如果係暗咧，嗱你睇下加到板已經咁快，唔使跑，你直接慢慢行。因為咧跳係仲快嘅，因為係跳跑。因為呢個係更新嘅。如果你更新完呢個係0.11點睇有啦正式版，你跑步係超快，係因為到時會增加跑跳定唔知。咁啦，咁啦，係啦，咁去到呢度先啦。鍾意就拉啦。咁就係啦，係咁，拜拜。